嗱，今日咧好開心啦！我哋喺呢個放映院度咧，就同一班咧雙城嘅演員以及導演同埋咧編劇咧一齊咧傾下偈嘅。咁今晚咧就23號，聽晚咧 Christmas Eve 嚟我哋舉杯嚇，預祝聖誕快樂㗎！聖誕快樂，聖誕快樂 ！Cheers！兼且咧就係預祝你哋咧呢部戲咧就係非常之收得。多謝。因為咧聖誕節咧就都有好多新片上，咁但係港產片好似似乎係得呢一套啫喎。係啊係。係啊嚇。今年唯一。好啦，咁啊一嚟咧開宗明義啦，不如講下俾我哋聽，雙城嘅古仔究竟係講咩嘅？佢其實未必係有心去報復，即係嗰個報復嗰個計劃未必係真係咁耐嘅。亦都未必有咁嘅能力，即係對付一個咁大人。咁佢一路喺度傷害呢啲，佢覺得報復，後來佢先發覺原來傷害呢啲人係喺度傷害緊自己。咁我覺得係一個幾悲哀嘅人物。一個悲劇人物。咁金城武咧，你個角色又係點樣嘅咧？我係之前都係同阿仔一齊做差人，都係做差人嘅，係他的手下。但係我自己都發生啲即係傷心嘅啲事，跟住我就冇做到差佬。咁後尾係因為佢啱啱話佢老婆爸爸發生咗啲殺人嘅謀殺單嘅事，咁佢就揾我幫佢哋查呢個案。哦，即係你做咗私家偵探。係，我做咗私家偵探。咁我差唔多同佢哋會有交流，係因為後尾佢哋揾我幫我哋查。咁啊兩位女主角咧，咁啊徐靜蕾你嘅角色又係點嘅咧？我是演就是殺掉他爸爸，當年殺掉他爸爸兇手的女兒。哦，後尾佢哋兩個結咗婚嘅。對，他為了報復，然後和我結婚。好啦，咁啊舒淇咧？我唯一比較開心啲嘅。啊，係啦，好啊。我係做緊啤酒妹。啤酒妹。係。咁點會走入嚟呢個故事入邊嘅咧？係同邊個？同金城武。係。中意咗佢。因為佢中意飲酒。哦。係，跟住我都開始飲酒。做咗醉貓。醉貓。